Hello，大家好，我烏烏呢期嚟做一個遠近馳名嘅越南生熟牛肉粉。熟牛肉嘅部分呢，我中意用呢一種牛排骨嚟做，啲骨嘅味道可以熬入個湯底嘅同時呢，呢個部位長時間燉煮之後，啲肉嘅口感都好好嘅。當然啦，假如你中意用牛腩嚟做都好唔錯。啲牛排骨攞去洗乾淨之後呢，就凍水落鑊，飛一飛水佢。放入薑蔥酒啦，然後大火煮滾佢，將啲血水煮晒出嚟，再攞去沖洗乾淨表面嗰啲污糟嘢，咁就可以放一邊備用啦。越南粉最重要都莫過於個湯底啦。噔噔，係咪似曾相識呢？冇錯啊，呢個就係上一期做廣式清湯牛腩剩低嘅。熬咗足足4個鐘嘅牛骨高湯，喺冰箱凍過之後呢，都凍成啫喱狀啦。個面仲要一啲牛油都冇噶，就知道湯幾唔正啦。假如想知道我呢個牛骨湯係點樣熬嘅話，可以睇翻我上一期嘅視頻，條 link 我會放喺下邊嘅。如果你揾唔到，你唔使意外嘅，係我專登想你抄我視頻揾嘅。假如冇時間去熬高湯，想偷懶嘅話呢，咁可以喺超市買類似呢一種嘅現成嘅牛骨高湯嚟代替。越南粉嘅湯底仲有一啲好重要嘅配料，而家就嚟準備下啦。先嚟切幾片厚啲嘅薑，然之後再嚟一粒紅蔥頭，再嚟就係一個洋蔥啦。我切一小部分出嚟，留到最後。剩低嘅呢大半個洋蔥就稍微將佢切開，咁就 OK 啦。呢啲材料全部都要將佢哋烤下，要烤出嗰個焦香味。我就直接用火槍嚟烤啦。假如冇火槍嘅話，你可以直接架喺個爐頭上面烤，又或者放入烤箱，再唔係就用個煎 pan 就咁乾煎下佢都 OK 噶。烤到表面好似咁樣，有啲焦黑啦。呢個就係我哋所需要嘅風味所在。烤好晒嘅呢啲配料就先放一邊備用先。再嚟仲要準備一啲香料，八角1粒，草果半粒，桂皮，仲有幾粒丁香，跟住係茴香籽同埋芫茜籽。我唔中意啲香料太多，冚過啲牛肉嘅香味。呢度係用量比較適合2個大湯碗嘅湯量左右啦。啲香料要落鑊炒香佢，細細火咁樣慢慢烘出個香氣。假如大火好容易燶噶。烘出咗香味之後呢，就將佢放入個細袋仔入邊備用啦。熬湯之前，我再嚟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喺一個越南小師傅嗰度學到一個湯底秘訣啦，就係呢個沙蟲乾啦。廣東人可能都唔會陌生，係乾貨海味嘅一種。假如你買唔到嘅話，可以用其他海味，例如幾粒瑤柱嚟代替下啦。仲有一小粒嘅冰糖都係必不可少嘅。好啦，而家嚟開火啦，將之前嘅牛骨湯加熱，湯唔夠清水嚟湊啦。然之後將飛好水嘅牛排骨都放埋入嚟。仲有啱啱烤過嘅嗰啲配料，紅蔥頭啦、薑片、洋蔥，個香料包都掉埋入去。最後就係呢啲沙蟲乾同埋冰糖啦。啲水加到可以浸過啲食材，咁就 OK 啦。同樣都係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慢慢咁燉。而家燉咗大概1個鐘啦，就嚟撇一撇表面嗰啲油脂。然之後加入3、4殼嘅魚露，調個鹹鮮嘅味道。個用量呢，可以自己試下個味去調整。接落嚟再熬多1個鐘，咁就差唔多啦。就快熬好嘅時候，就嚟準備下其他嘅配菜啦。呢度係之前切落嚟嘅嗰小部分嘅洋蔥，將佢切成盡量薄嘅細絲，然之後浸入清水入邊呢，可以減少個辛辣嘅味道。再嚟切啲小蔥花啦，有一味配菜叫做胡西葉，亦都有人稱為大香菜，又或者係鵝芥嘅。我揾勻周圍都買唔到啊，就用普通芫茜嚟代替啦。青檸係必不可少噶啦，多出嚟嘅仲可以做杯飲料，唔好浪費。
再嚟切啲辣椒圈。芽菜我諗係越南粉最重要嘅配菜之一。有啲人中意就咁生放，會爽脆啲，但亦有人唔中意生放嗰陣豆腥味，咁可以攞去滾水嗰度淥佢10秒左右。最後當然仲有越南粉最必不可少嘅配菜啦，九層塔啊，亦有人叫佢金不換，係羅勒嘅一種。而家所有嘅配菜都準備妥當晒啦，個湯都熬到夠晒火候啦。先將嗰2塊牛排骨夾出嚟先，直接浸入個凍水入邊降溫，咁樣又可以同時避免佢氧化變黑。將湯入邊所有嘅材料都撈出嚟，而家已經聞到個湯底好濃郁嘅香味啦。撈晒啲湯渣出嚟之後，再過濾下就 OK 啦。而家嚟簡單咁樣煮個越南河粉，嚟啦！今次俾你揀啦，粗中細要邊款？我係唔會揀綠色嘅，我要粗隻。啲河粉滾水落煮7分鐘左右就 OK 啦 ，easy 啦。好啦，而家馬上嚟到大家都好中意嘅組裝環節，先嚟切啲熟牛肉片啦。牛排骨啲肉已經燉到好腍啦，所以要慢慢咁樣落刀，唔係嘅話好容易切到散開晒嘅。逆紋切到差唔多咁樣厚厚地嘅牛肉片，睇下仲帶住啲筋同埋脂肪噶，睇見都想食咧。再嚟鋪啲洋葱絲、小蔥花同埋芫茜添，最後再將呢個肥美嘅和牛片鋪上去。我買嘅係呢種切好咗嘅打邊爐嘅和牛片，薄薄地，最適合用嚟做呢個生熟牛肉粉啦。將啱先嗰個湯底再回鑊煮滾佢，加少少鹽試味先。然之後煮滾咗個湯就直接滗出嚟淋到嗰生牛肉上邊，熱辣辣嘅濃湯同埋肥美嘅薄切和牛一碰撞，口水就即刻湧上嚟啦。呢啲係咪就叫做垂涎欲滴啊？食之前再將啲辣椒圈、九層塔同埋芽菜都加埋入嚟。再擠啲青檸汁入嚟，哇！已經等唔切啦。為咗喺鏡頭入邊個食材嘅豐滿，我拍攝嘅時候就用咗細啲嘅碗。大家平時食嘅話，換隻大啲嘅湯碗，加多啲嘅湯，咁樣會更加正嘅。越南人一般會中意用辣椒醬同埋海鮮醬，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粉就算唔加任何嘅醬都好好食啦已經。中唔中意呢期越南生熟牛肉粉呢？點咗讚未先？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